歡迎大家收睇戀講馬，一個以戀愛嘅心態嚟評述馬匹嘅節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嚟到呢個一年一度嘅打比大賽啊！咁出片有啲遲啊，因為都比較忙，同埋都要綜合翻各頻道啲 tips 啊，同埋又要睇翻臨場嘅情況啊。咁呢，就呢場打比大賽，我個人認為就係首先就係睇隻馬嘅實力先啦。咁平磅賽通常就係大number着數少少，而綜合嘅評述之下呢，咁呢個 Brian 嘅賽馬全方位啊，咁佢而家喺文匯報寫 tips 啦。咁呢就佢同埋佢 partner 就分別貼咗呢個叫做球星啊，啱啱上次1800米贏咗嘅球星啦。咁同埋仲有一隻就係呢個叫做玩笑啊，咁玩笑上次就田泰安騎得唔係咁好，咁換翻艾少禮，咁你問我嘅話，咁艾少禮絕對就比呢個田泰安比較好啊，咁睇下會唔會好少少，今次後上追到上嚟啦。咁而安迪卡卡精神呢，就貼咗隻有目共賞啊，咁上次都跑得唔錯嘅，咁其實我都幾中意呢個有目共賞啊，可惜佢貼咗之後究竟係登死咗定點呢？咁不得而知啊。咁但係綜合翻佢哋啲貼士呢，其實呢個對比嘅比較之下呢，暫時 Brian 嚟講嘅隔日出貼士呢，即係隔次出貼士呢，係比較準嘅。咁你問我個人心水呢，我就會貼呢隻叫做遙遙領先啊。雖然上次跑第5啊，但係如果長力方面，其實我個人覺得佢呢隻馬係會比祝願高嘅。再睇翻近嗰幾次跑1800米以上呢，其實遙遙領先係幾好嘅。睇下會唔會雖然有個唔好彩排咗個13檔，睇下會唔會有個冷馬冇乜人注意嘅情況下，喺前面一個先行嘅跑法跑下跑下爆冷奪得今次嘅打比大賽啊！